嗱，而家咧，我哋啲燜機咧都用咗一段時間咧，就會都幾污糟嘅。睇呢個燜機嚟，全部燜絲。咁咧，一般咧，我哋咧要去清洗咧，就逐個攞條掃，慢慢咁樣逐個掃佢。咁都費時失事，都用好多時間啊！咁而家咧就買咗一支風槍。咁啊！呢支風槍咧，吹佢一吹咧，咁咧就會將啲蚊絲整走咗，咁就衞生啲咯。啊！我哋而家示範啦，不過咧就揾打橫，等佢咧唔好吹走。咁啊，試下支風槍得唔得先？哇！射得咗啲，好。嗱，睇下已經乾淨咗好多，咁啊再梗係地邊都要啦。好啊，咁啊，因為攝影可能要時間長少少啦。咁而家如果你自己做嗰陣時咧，撳唔需要你攝影機就快好多嘅。睇而家啲蚊絲冇晒到，好乾淨啦。咁啊收工啦。咁啊搞掂。